又開始畫畫啊！咁咧就同大家 share 一下，就係呢幾幅畫。咁我希望我冇重複啦，因為有陣時唔記得擺個隔離 share 嗰邊咁啊，會重複。但係唔緊要，重複都係你哋嘅作品，大家一齊睇下。好多謝同學交畫嚟啊！呢個咧就係畫廊啊，應該睇過啦，我有印象。但係唔緊要，你可以睇下同學呢幅畫就慘淡啦，冇乜人睇嘅，10位數字以下。OK，咁咧就係希望大家揾翻呢幅畫嚟畫下，試下畫嗰個浪咧，其實係想畫浪嘅。OK，咁呢兩幅咧就睇過啦，應該誒。呢幅就未睇過，呢幅應該係新收翻嚟噶啦。嚇，嗱呢幅咧就係同學唔水彩畫啦。咁個水彩其實同學都畫得幾好噶咯喎。相當唔錯。咁啊，可以 enjoy 嗰個 colourful 嚇。呢幅畫我就中意佢好多顏色啊，好靚啊咁嚇。OK，多謝同學。呢幅就唔記得有冇睇過，咁可以睇嘅嚇。呢幅就係咁嘅樣，就係咧呢幅都睇過啦，我係講過嘅，因為有印象，就係話經過個餐廳嘅洗手間門口見到呢幅畫咁，OK，咁大家又可以再睇下。咁所以大家咧即刻做晒，擺翻個入晒去嗰個 share 度，唔係下次我又唔記得。replace 啦，OK，咁咧就搞掂。咁我睇完今日嘅同學交嚟嘅話，歡迎大家交畫俾我啊！交畫咧就可以同大家分享你哋嘅作品，亦都可以有鼓勵，因為有你教畫，我睇到你哋畫嗰個情況如何啦，咁跟唔跟到咧咁咁我又會知道。OK，咁今日畫呢一幅咧，download。如果想喺 capture 佢嘅咧，就自己 capture 咗佢，OK？咁我哋就畫呢一幅係啦，咁100%係咁嘅樣嘅，OK？咁如果要 capture 個畫面咧，就自己 capture 佢；如果唔係咧，就入去我哋 YouTube 嗰度自己 download，OK？咁我哋就開始畫呢幅畫，加個 layer 俾佢，use color from image，我哋用水彩畫啦，好冇？咁咧就幅畫拱低佢。好，開始。咁水彩咧都幾大啦，咁所以我就開大支筆啦。OK，咁80幾啦，50冇問題噶啦。OK，個 setting 冇乜特別改動，淨係改個 size 嘅個 person 5:0咁。OK，咁咧就可以開始畫。咁咧就畫邊度先都問題不大。咁我而家先畫前邊呢個部分。OK，咁咧就係啦。咁呢幅畫咧，其實咧就係一個彩色水彩啦。咁你可以當係一個插畫咁樣畫有嘅感覺又得啦。咁就我用呢一個畫法咧，就我中意呢一個嘅演繹嗰啲樹咧，咁都幾容易畫，同埋會容易畫得唔錯嘅效果啦。咁所以咧。我就中意呢個方法，咁就揀咗用呢個方法，因為佢好大，咁咧其實咧就可以較大佢。啱啱望一望鏡頭咧，就知道未 share 隻手啊！如果唔係咧，又畫完咗成幅畫之後先知道未 share 咧，又要從頭做過。好彩，好，咁咧就 share 隻手位啦。OK，好，咁啊繼續。咁記住啦，唔同色嘅地方，你見到唔同色，你就可以拎翻起佢，咁你就會有光暗啦，係咪？同色嘅就咁拖支筆就可以畫到啦。咁其實真正畫畫都係嘅啫，你都係嗰支筆係咁樣拖出去嘅啫。咁係咯，如果譬如唔同色嘅，可能你點第二啲色加落去係咁。我哋呢個嘅好處就係，因為揀埋 use color from image，色都唔使點啊，咁就可以自動逼翻個色，即係自動去
揀色，自動去點顏色，係咪？咁呢個就係我哋呢個嘅誒數碼畫用呢個軟件，唔係個個軟件都得嘅喎，即係咁樣辟色。咁但係呢個軟件咧就可以啦，咁佢就可以俾我哋一個更加方便、更加容易 pick up 嘅樂趣。咁當然啦，我都係咁講啦，你唔中意可以自己辟色嘅。啊，你自己去揾色，咁啊更加方便。呢個嗰陣時畫嘅點嘅，開翻心佢睇一睇。哦，都係呢啲灌木嘅嘢嚟嘅。哎呀，然後棵樹喺上邊，嗰棵樹又係咧，我又係中意嗰個樹嗰個形啊。我中意呢一個，有一啲見到一啲喺網上邊見到一啲畫家佢哋就係咁樣畫噶嘛，嗰啲樹。咁咧就學習佢哋嗰個畫法咧。咁我覺得呢個咁嘅畫法咧，嗰啲樹幾靚，好卡通，但係又幾靚，又唔係話好難畫出嚟。咁出咗嚟幅畫嗰個效果又幾靚啊咁啊。咁所以咧，而係其中呢個咧就係攞咗人哋模仿人哋嘅一種嘅畫法，畫樹嘅方法。嗱，咁所以你見呢幾嚿咁嘅灌木咁嘅嘢咧，係咪剪或者係剪到啲樹咁嘅形狀嘅樹啦？咁呢個係其中一種，我又喺網上見到嗰啲畫家咧用咁嘅方法去畫嘅啲樹。咁呢個咧我就擺埋個同一個 layer，因為可以令到佢咧有一個，譬如呢個影嘅位咧有一個嘅 blend 埋一齊，係咪？咁如果你唔同 layer 咧，咁就好難有嗰個 blend 埋一齊嘅啦，就唔會有嗰個感覺。而家咧就可以將佢好似 blend 埋到一齊嘅感覺。咁我就所以就係將佢安排喺同一個 layer。咁所以咧，我哋決定用唔同 layer。我哋要決定做一樣嘢冇問題嘅，你點畫都得嘅其實。但係咧，當你決定我要用唔同 layer 嘅時候，你又梗係有你嘅原因。最緊要你就係有你嘅原因，你做你嗰個決定。而可以揀同 layer 唔同 layer，其實就係佢有嘅一個嘅功能。而呢個功能有當然有佢嘅好處同埋唔好處噶嘛，係咪？嚇，譬如好似正話我講，你唔同 layer 咧，佢就唔會互相影響啦。咁但係我正話講，我想佢呢度咧有啲 blend 埋嘅感覺喎。咁嘅樣我就覺得我要揀同 layer 做啦，係咪？啊，咁所以當你揀咗同 layer，你梗係有你嘅原因，你要揀埋同個 layer，或者你話我揀唔同 layer，梗有你嘅原因嘅。啊，最緊要知道佢個軟件嘅有個咁嘅選擇俾我哋，而我就自己去因應我個需要，自己去考慮用乜嘢嘅方法，係咪？呢個先係重要嘛。佢軟件有嗰個選擇俾我哋，係佢提供咗一個咁嘅功能，成為我哋嘅一個選項嘅嘛。但係選乜嘢係我哋決定嘅嘛，唔係佢幫你決定嘅嘛。咁而我哋點解要選呢？就一定有我哋自己嘅選擇嘅時候，背後嘅一啲嘅諗法，成為咗嗰個原因，呢個先至係重要。啊，咁咧就可能大家會聽到我哋舊體會廢，係因為有人撳鐘嘛，剛才係咪？咁我估就係選舉嗰啲，只不過落到去就走咗啦，已經。啊，咁咧就可能大家會聽到我哋舊體會廢，係因為有人撳鐘嘛，剛才係咪？咁我估就係選舉嗰啲，只不過落到去就走咗啦，已經。啊，只不過落到去就走咗啦，已經。啊，咁咧就可能大家會聽到我哋舊體會廢，係因為有人撳鐘嘛，剛才係咪？咁我估就係選舉嗰啲，只不過落到去就走咗啦，已經。
好，我哋繼續。好啦，咁呢度咧搞掂，然後咧橫掂都畫到呢個位咧，就畫埋佢嗰個，但係呢個就唔好咁大咯喎，畫埋呢度嗰啲樹咧就有啲啊，咁所以就冇咁大。OK。咁呢個樹咧，你可以分另外嘅 layer 畫咧。咁但係因為而家我哋就咁畫俾大家睇咧，咁唔使畫得咁 detail 咧，時間有限咧，咁好快咁畫完幅畫咧，咁所以咧我就將佢畫埋同一個 layer 算數啦。但係你自己畫嘅時候咧，你可以考慮分佢另一個 layer 咧，就唔會影響到畫得嘅地方，你都修改嘅時候咧就難咯，係咪？咁但係睇到呢個樹形咧，其實嗱呢度院頂呢度，我哋就係畫咗啲細樹啦，咁都係畫翻同一個方法去畫嗰個樹形嘅。咁你就會見到佢嗰個情況，個樹係咁嘅樣。咁我就幾中意佢呢個樹形，我覺得佢好卡通嘅。咁尤其是呢棵樹咧，你畫嘅時候就小心啲咯喎，佢有好多光暗位唔同色嘅，咁記住要拎翻起支筆啊！有深淺唔同嘅綠色去做出嚟嘅，咁就小心啲畫，畫得 detail 啲細緻啲。所以咧就我就 highly recommend 你唔好好似我咁而家同一個 layer 啦，因為有時啲補啲色有啲位咧，你唔同 layer 咧就會易啲做啊，執翻佢嗰啲位咧易執好多。OK，咁而家都係嗰句，我哋好快咁 roughly 畫一畫，俾大家一齊睇下我係點大致上點畫呢幅畫啦。咁所以咧唔會慢慢執翻嗰啲好細緻嘅嘢就唔會執嘅，冇時間執靚佢，你自己畫就俾心機畫。其實畫幅畫靚唔靚你自己可以影響到佢嘅嘛，係咪？咁你先係可以畫靚啲、detail 啲，係咪？有幾靚幾 detail 就你自己俾心機去做啦。基本上我俾你做吹成嗰幅嘅點都 detail 過我而家上堂畫嘅呢一幅嘅，因為嗰個唔係幾廿分鐘之內嘅事嚟噶嘛。啊，咁嗰條邊咧，我咧俾你知咧，就係嗰條邊咧，我就會揀翻針筆，然後因為個軟咧唔使咁粗咧，幼啲啦，然後咧攞翻嗰個色，攞翻佢條邊嗰個色。大家睇到而家係呢個色噶，咁撳 high 埋咧，你見到佢變咗個淺色啲嘅。OK，咁然後咧我就唔好用 use color，如果你想再淺啲咧，就自己喺度再推淺少少。OK，咁然後咧收翻暗佢嗰個後邊，睇翻清楚呢條線，然後我哋大致上就見到嗰啲線位啦。然後我哋就可以喺度用針筆去畫，因為如果用水彩筆咧，你就會好窄。唔夠淡啊！嗰個色可以再黃啲。
用水彩筆咧，你好難畫到嗰條線咁 sharp 嘅。咁就所以咧，我哋就轉佢用針筆啦，係咪啊？咁啲線就會 sharp 彎咯，係咪？咁大致上係咁啦。哦，仲有好多尾畫漏咗嘅，仲畫呢啲位睇唔到佢有嘢畫嘅時候覺咁上下啦。你哋自己畫埋佢咧，畫得 detail 嘅啦，好冇？咁呢個用翻 use color from image 補翻轉畫咧，呢啲咧因為好細嘅，咁我都用就咁即係用針筆去補佢啦，唔用嗰個水彩筆啦，係咪？因為畫嘅時候睇唔到呢啲位冇畫到，咁就用針筆去做呢啲。譬如呢啲邊咧好崩咁咧，用針筆去補翻佢邊唔好咁崩啦，直啲啦，咁上下啦。咁橫掂都係就係咁啲補下啲邊，你見到呢我揀咗用翻支針筆去補佢嗰啲漏窿嗰啲位咧，因為嗰啲位係比較 sharp，所以咧就用針筆去做佢啦。咁 OK，咁大致上就係咁呢啲樹得唔得？OK，好啦。誒，原來呢度冇畫嘅喎，做真係唔得喎，呢度呢度攞個水彩筆嚟做，呢度唔記得畫，完全冇畫，咁好快咁畫咗佢啦。咁有嗰啲邊嘅，你哋自己畫靚嗰啲邊啦，好冇？OK，好，咁咧就呢個大致上係佢啦。入，好，跟住咧嗱，到呢一棵大嘅，我哋都係用翻嗰個水彩筆啦，咁就畫呢棵大嘅，大嘅我哋可以，你可以睇到多啲啦。因為仲有好多其他地方要畫，所以睇住個時間，你畫翻快少少嘅動作。OK，咁所以咧，你見到啲綠色咧唔同嘅時候咧，你就小心啲去執佢啦，小心啲落筆，咁你就會有啲唔同嘅光暗嘅位啦。咁你話依喺度，即係個填色嘅啫，你都係咁。只不過你畫嘅時候咧，你就可以去感受到嗰個畫佢畫嗰個情況係點嘅樣嘅。咁跟住你自己去畫嗰棵樹嘅時候咧，你第日就喺度畫棵樹喎。你想用佢呢個方法畫咧，咁你咪大致上知道點樣去畫咯，係咪？咁但係當你臨摹嗰位畫家嘅畫嘅時候，
你咪喺呢個過程當中，你咪可以 feel 到，譬如呢條邊係有淺色啲，入邊呢忽咧係深色嘅，咁你就知道原來佢係咁樣畫呢棵樹出嚟嘅喎，咁樣。咁到你畫你自己嗰棵樹嘅時候，你就有嗰個印象，哦係咁樣落筆啦。咁所以咧，唔好睇少呢個臨摹嘅動作啊！唔好諗住，你都係我哋都喺度填色啫，冇乜特別啊咁，唔係嘅，你係一路臨摹，某程度佢嗰個筆觸點走咧，你係 feel 到、感受到佢係點走噶嘛？啊，咁啊，到你畫你自己嘅時候，你唔冇得臨摹啦，你自己去創作呢幅畫嘅時候，咁嘅呢一個動作就係幫到你去學習。正如我成日都係咁講，你寫毛筆字嘅時候啊，細佬哥寫毛筆字，我哋對臨摹啊嘛。咁臨下你寫得靚，你嗰手字就好靚嘅，你唔係臨摹嘅啦嘛，係咪？係你自己寫，除非你話我一定要寫佢嗰個真跡一模一樣嘅，我要跟嘅，咁你梗係臨摹嘅啦會。如果唔係嘅，就係你自己寫你嗰手字，咁啲手字靚唔靚咧？其實就係你臨摹嘅時候去創作出嚟噶嘛，自己去寫到你自己嗰個字，但係字實係點噶嘛，係咪？咁所以唔好睇少呢個臨摹嘅過程。咁所以我話咧，有喺網上面見到呢啲畫家佢哋畫嘅呢啲咁嘅效果嘅樹咧，其實係幾靚嘅。譬如我哋呢幅畫，基本上就唔係嚟棵樹就唔係嚟自佢噶嘛，係自己畫佢出嚟噶嘛，用咗佢哋嘅畫法去做呢幅畫出嚟，係咪？OK，嗱，咁你知道大約你見到棵樹係咁樣畫佢出嚟啦，咁就同一個 layer，因為白色揩落呢度啦，驚變色啊，咁所以咧我就開另一個 layer 俾佢畫嗰啲屋啦，因為間屋係白色啦，有少少灰啦，可以粗翻好多嘅呢個，咁就可以畫快啲，唔使唔慢。支筆有陣時佢會自己一揩就好大嘅。嗱，譬如呢啲咁咧，你見到歪嘅唔靚嘅，如果你想佢靚翻嘅，你唔係攞翻個擦紙膠，係啊，擦翻平佢咯，擦翻齊佢啦，係咪？咁如果支筆冇咁粗咧，就冇咁咩嘅，因為支筆幾粗，咁所以咧一落去嘅時候咧，佢就好大筆啊。OK，咁啊又翻返去啦，開翻個呢啊，咁然後呢個。嗯哼，哇，仲有10分鐘嘅喎，只不過正話阻咗啲時間嘅，落咗去下低。好，畫埋呢啲窗口先再講。
咁啲窗咧，我都選擇咗咧有少少唔同色啦，咁令到又係做嗰個光暗嘅效果嘅啫。OK，就仲有呢個。好，然後咧喺佢下低加個 layer 咧，就唔使同啲窗有問題啦，咁就拱到佢大啦。咁啊畫落啲窗度都唔驚啦，係咪？OK，好，大致上係咁啊，刪咗佢。咁呢度咧，我而家咧就，哎呀，呢度唔可以咁大，呢度要收翻細佢。如果唔係咧，就過啲線就唔靚。好啦，咁呢度咧，我就將佢呢啲肥咗插翻咗啦，係嘛？即係如果你見到有啲位啊唔靚嘅，就插翻佢啦。OK，咁咧就然後咧，我想講咧，就係可以個 merge 翻佢啦，將呢個同佢 merge 翻，因為我就係畫咗一笪落去啊。咁 merge 咗佢落去之後咧，就將呢一笪嘢咧，就係呢一笪咧化翻我啲，咁就唔使令嗰啲色嗰嚿嘢咁啲色咁濕。OK，咁然後咧我哋就畫埋我呢啲位。哦，得啦。咁咧我哋就畫，原來仲有一間屋未畫，sorry。呢個就因為我正話漏咗，如果唔係咧就好啲，唔同 layer 就好啲，同一個 layer 咧就即係難做啲啦，咪搭咗個界啦，係咪？但係你做嘅時候小心啲啦。OK，咁然後咧就畫個天啦，個天同個地。OK，咁先畫嗰個地先喺個後邊咧，加個 layer，加個 layer 畫嗰個地啦，一個草地啦。咁你見到係有啲唔同色嘅，所以記住唔同色拎翻起佢，咁你就可以畫到啲唔同嘅草地嘅色啊咁。如果唔係咧，你唔拎起咧，佢得一個色喺度。
OK，咁個天唔係個咩咧？然後咧就個天咧，個天就時間唔係好多啦，咁咧就用快手嘅方法畫啦。喺佢哋嘅後邊嗰個 layer 啦，然後就俾色啦。use color from image 都咁咁就俾嗰個支筆做粗嘅啦，然後可以大忽啲啦。咁就大致上做翻嗰個雲嗰個位啦。咁跟住就可以試用翻我哋畫天嘅簡單方法啦。刪咗佢見到咁嘅樣，揾個 wet 出嚟，加大啲個 wet 啦，然後係咪化開佢啦？咁呢個就係即係我哋平時畫天，咁即係話就大致上跟翻有個形嗰個雲嘅位啊咁樣啦。咁但係咧，基本上咧係可以再加埋我哋自己畫開天然嗰啲拿手好嘢，咁你就畫到嗰個多雲嘅天啦，係咪？OK，嗱，咁咧幅畫就大致上就完成啦。我仲有前邊呢忽補翻佢。哎呀，原來唔係 use color from image，用翻 use color from image。咦係喎，use color from image，都變藍色咁得意嘅。係咯。OK，嗱，咁啊，大致就完成啦，係咪？咁如果覺得圖片都即係呢個畫畫幾好玩喎，咁推薦多啲你啲朋友嚟啦，介紹佢哋一齊嚟玩下啦嚇。咁其實都好簡單，好輕鬆地咧就可以畫到一幅畫嘅。咁如果你自己俾啲心機，慢慢執翻啲 detail 位咧，咁幅畫就會靚啲啦嚇。咦，我呢個窗咧〜同一個 layer，所以由於浸嘅時候咧，個窗口個窗框唔見咗，個玻璃唔見咗。anyway 咧，都係大家知道大約係點做嘅就 OK 啦。咁水彩就係用咁嘅方法就可以畫到一幅水彩畫。OK，下個禮拜再見大家好冇？中意嘅覺得好嘅可以俾個 like 啦。咁介紹俾朋友啦，share 出去啦嚇，希望多啲人會中意呢幅啦嚇，因為上次嗰幅畫杯嗰幅又係好慘淡喎，得13個朋友嚟玩嚇，咁可能覺得嗰幅畫唔係咁特別嚇，咁但係其實我成日都話每一幅畫你畫你俾心機畫，唔好覺得佢好咁簡單。其實每幅畫你俾心機畫咧，你都可以畫好，即係幾耐，慢慢執靚佢，有好多嘢可以做到嘅嚇。咁anyway 咧，各有喜歡係咪嚇？咁我希望呢幅有多啲人喜歡啦。好，多謝大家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